好多時，我哋諗起奉獻，可能淨係諗到錢，或者係時間同精力嘅付出。但你又有冇諗過，喺我哋天父眼中，最寶貴、最能觸動他心嘅奉獻，究竟係啲乜嘢呢？係咪我哋以為嘅越多越好呢？出埃及記第35章就清晰咁話俾我哋聽呢個秘密，凡心裏受感和甘心樂意的，都拿耶和華的禮物來。呢句聖經金句提醒我哋，神最睇重嘅，從來都唔係你擺上嘅物質有幾多，而係你份心意，嗰份發自內心無私嘅愛同埋願意。所以，真正蒙神喜悅嘅奉獻，其實係一份由愛驅動，完全自願嘅行動。當我哋用一顆充滿愛同感恩嘅心去擺上，無論我哋能力有幾大定幾細，神都會視為極其寶貴，而且必定會大大咁祝福我哋，因為他係一位看透人心嘅神。